邊個 parkour 係，哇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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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走走走，哇！我抄，去溫啦。wow 喎。咁然之後咧就要再揾呢個死啦救命啦！競技拍Season 1，好似係30幾啊！高估自己，唔係好似10幾係咪啊？10幾，救命啊！點算啊？不就肯跑6米啦，好穩定。1集千金唔係啊，係啊，呢題 Minecraft 常識，Minecraft 常識死啦！是鬧袋放棄吧啦！是鬧袋放棄吧啦！是鬧袋放棄吧啦！你要加油啊！你要加油啊！你要加油啊！睇下先，我都係踩一個掣。TP 去第二度，我幫你都幫唔到。我唔 expect 佢 TP 啊，我諗住佢會彈咗句咩出嚟嘅，即係嗰句咧咩 well done 咗佢。To press to help your partner progress. Get over the bridge and figure out which button. 我見到你個 name tag 喺嗰邊啊，我後面應該掘爆啲嘢嚟幫你啦。死你咩嚟㗎？我開咗啲咩啊？喂 off 啊 off 唔該。off 點算啊？我哋個 timer， 我哋應該呢個時間要用好耐，因為我哋個 timer 已經 on 咗。我 game mode 3過嚟講係咦？你幫我開㗎道門？唔係啊，你自己開，你憑你自己手開。即係撞中咗。哦，過咗去啦。我都過嚟啦，等我陣。我要好，跟住睇下先，我要去幫你撳掣。要撳咩掣？拍啦 ，Suget。咩嚟㗎 Oh my god！你睇，你係咪要指示我點樣行啊？我睇下先。我都係中意打爆玻璃，打爆玻璃個感覺真係好爽。呢個啊，呢個，你等我跳完嗰邊個 parkour 先。好，我熄咗8分。好似嗰邊個 parkour 係，哇！走！哇！我得咗啦，一剔過。睇下先，我而家逐個掣撳，係啦，我要撳掣啊！而家你有冇咩變化喺你嗰邊？出咗嚟啦 ！Yes， 出咗嚟啦，喺你隔離。哇！我哋行啦，我哋 shoot，對 ，room for dead eye，有 shoot the cards to get to the next part。死啦，要射嗰架 card，射冧咗啦，贏咗啦已經。射嗰架車啊，係啊！我喺度拍嗰下先。得咗啦。好，我哋行到。哇，咁容易呢關？唔好講容易。Oh shit！ 呢關我會死啊！哇！你睇下呢個發生咩事？會有咁多喪屍啊！一嘢衝過去！衝啊！我到咗啦！好驚喎！佢哋喺下面自相殘殺緊，我射佢兩箭，射咗佢一箭。就係咁啦，走咗啦。咁點啊？咁我哋要點樣攞嘢啊？我哋係咪要踩中其中一個壓力板我哋開？唔係啩？會唔會係咁啊？係咪要射死晒佢哋啊？我射死晒我幫佢哋自己射。死啦！我喺呢度 spawn 嘅。Oh my god！ 你估我係邊度 spawn？ 死啦！我喺本身我哋出嚟嘅地方。哇！我見到一隻 zombie 攬住隻 skeleton。哇！佢哋靠嘅，喂！我 TP 唔到嘅點解？關啦。睇下先，唔通我唔可以大街嘅？我真係唔可以大街咁白痴。哇！好驚！對唔住啊，我係迫於無奈先咁做。跟住落去踩啊要。好似要落去踩啊！開咗門啦！點解開門㗎你？我唔知啊。你應該係有啲怪物掉落物，然之後，我而家考我戰法，我真係死啦！我平時玩 Skyward 啲戰法都差。咁啊，我行一個先定點啊？你唔好行佢住就得啦，我有啲害怕。冇！
不過睇下道門有冇開，未開。我喺度係咁踩緊。你殺埋嗰隻 zombie 啊嘛。哇勁啊！有冇開門？我開門得唔得啊？我攞走晒佢啲蛋先，佢攞走佢。開咗啦，開咗啦，開咗啦。係啊。即係呢一格粒啦。哎呀，唔啱啦。等先，應該係呢個附近嗰幾格咯。啱唔啱啊？都係冇開啊。未有喎。冇啊，點解會咁樣？我一齊逐格先，點解會咁樣？有呢格exactly 啊呢格，得啦，開咗啦，耶！快啲又刪咗。睇下先，即係衝過去啦，真係要逼我啦而家。喂，唔好玩我啦！係咪呢格？我應該 exactly 啊呢格。得啦。我有啲害怕，走啦！唔得啊！刪咗。得啦，快衝過去，快衝過去 ！Yes， 耶 ，hello。係啦。耶。好睇先 ，Guide your partner through this 唔知咩 maze， 又係 maze Oh my god！我上去先啦嚇，要引導你去行呢個迷宮。係又嚟啦！好咁咧，我睇下個終點喺邊先啊！終點喺，你個終點係喺呢一度啊！我冇問題，我而家試下沿途行翻嚟。我玩迷宮好犀利嘅，你知唔知啊？好，信你，靠你。多數是望成啲生活濕，係你而家向住呢個方向行啦，啱啊！呢度，係呢度。喺終點嗰邊行過嚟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因為方便。呢關可以好快通關嘅啫，冇事啦。到啦，向前行啦。個掣咧？咦？個掣。即係你要去揾掣。唔該話講，咁你等我一陣啦，我要去揾掣。即係啱先，呢度有個掣啊，唔係呢度冇掣。啱先，有冇箱啊？呢度箱喎，好似而家。哎呀，喂，呢度有箱啊！睇下先。呢度 ，hello， 我上嚟。唔係呢度，呢度。你好似好拎機喎，係，好似啫。我見到你可以窒咗一窒，總之要行到去嗰邊個最角咯。即係攞個手掣，喺邊啊？我喺度啊，上嚟啊？唔係上嚟啊？呢邊？唔係，都唔係呢條路。呢邊應該上。呢邊，係咁大錯路。我是一個死女人。唔知點解會好呢度，我會好不自覺地唱歌。我係好中意唱歌，我好不自覺地唱歌，唔知點解。我是一個死女人。冬天的控制杆。OK， 有控制杆咁解。好快冇事啊！我哋咁勁啊！先睇陣先睇。唔係啱啊！呢邊啱啊！等陣先，你停喺度，我哋停喺呢個位啊！停喺呢個位啊！你出翻去你行呢邊出翻去。等陣先，咁我唔好意思啦，等我等。到呢度咁樣。好難ですね。原來佢唔係我相信嘅，我哋咁勁咁快搞掂啫。OK。
即係而家要兜佢氣㗎嘛？而家落嚟，小姐，請跟落嚟，小姐，呢度，做咩要跳咧？即係感覺近啲。呢度，跟住咧就要由頭開始行。咁咧我哋行到最盡啦，跟住咧又。我都係玩迷宮。而家喺旺角好似有一間即係真人玩迷宮，我覺得我可以去挑戰下，就係呢度。咩密室啊？係啊，好似乜密室逃脫。咁我咧咁我點做？咦？呢度有一道門喎，我係咪要攞翻個？你可唔可以幫我開門？冇掣撳喎，又要拆呢個嘢出嚟。我決定用手嚟刮爆你添，但係試下係咪刮？覺得爆咗條天喎，咁得啦，咁我刮爆條天咯。喂，冇咗個手掣嘅。係啊，你係唔可以刮爆個手掣。咁點啊？刮爆天門啊！咁唔緊要，我刮爆玻璃咪得咯。加嘢先。其實你係有呢個管理權。咁點啊？拉杆，我唔記得拉杆係咩？我靠 restaurant 我先 level， 我上翻去啦。我天使要升啊！耶！我又開咗門啦！耶！咁啲啊，你仲喺嗰邊啊？你入去啦。呢邊又要再開啊？仲有一道鐵門喎。我唔知喎。咁係咪要再？你係咪攞到2個拉杆？唔係啊！喂，冇啊！你千祈唔好啊！我幫你啦。我唔敢打爆啊！打爆佢就會好嚴重。呢個放唔到拉杆啊！咁你等我陣，我要飛翻去。你係唔知道？係啊。你 TP 到未啊？踩，係得咗。即係我冇記錯啦。唔好意思，我要 delete 咗啲拆裝。We know you love, oh my, we know you love parkour。我哋明白你係好愛 parkour 嘅。玩嘢啊！頭先呢個係呢個 parkour 唔難嘅，呢個 parkour OK 好易過㗎嘛。哎呀，係呢個 parkour 唔難嘅，呢個 parkour OK 好易過㗎嘛。講完好易就會即刻 fail。我爆玻璃嚟幫下你啊！其實好容易嘅咋。哎呀！推人落水啊！係好易嘅咋。哎呀！我要咁樣限時間啊！要限。你唔需要咁，你唔需要咁嘅。你唔使咁驚嘅。即係總言之，你跳到去啡色、灰色嗰嚿嘢啦。跳到灰色嗰嚿。哎呀！你可以第一嚿跳唔到。你自己講一次。好啊。希望過到啊！你要加油啊！我過去跳翻自己個 parkour 先，我個 parkour 好容易，同你嗰個係一樣 parkour。係。哎呀！你要加油！我應該會聽到好多慘叫聲。太過分！但係我呢邊冇事，係我想打爆個作者咧。哎呀！硬係爬到高啊！點解跌鬼㗎？哇勁啊！冇事發生。哎呀！玩嘢真係。繼續哎呀！哎呀！我又跌咗落嚟。不如我哋調轉啦，條馬。我哋調轉 parkour 啊！調轉。你睇下會發生啲咩事啊？喺邊邊啊？呢個係啊，呢邊啊係啱㗎啦，啱㗎，係冇分別嘅其實。我哋兩邊都做實同嘅啦。所以如果你必要你就用 game mode 啦嚇。你必要你就用 game mode 啦。我唔會阻止你，因為我明白你心中嘅感受。parkour 唔到係好玩手，我明。所以唔使驚，你想用 game mode 就盡情用啦。只要你仲喺個地下，應該仲喺灘水度。哎呀，我跌翻落嚟。哎呀，會頂我出嚟。唔可以
我執到嚿腐肉啊，唔知點解。哦，頭先嗰啲桑片。佢係咪咁？算啦，唉，驚冇睇。你已經好快地放棄咗，但係我唔會咁快放棄住，因為我係一個我 parkour 都唔係太差，就我嘅啊 yes 到咗啦！但係我先我要點樣㗎？我上到嚟，但係我冇得俾我走。佢有個掣喺度喎。有個掣，但係係開咗啦。我開咗啦都，唔知。唔知係點啊？唔知啊。我掉啲條。但係冇得過去嘅。我打爆咗嚿熒光石都冇嘢。咁點啊？真係。即係點啊？我 Game Over Free 睇下先。操我哋啊！control 唔可以咁喎，唔可以㗎。我哋玩得咁辛苦，你 throw 我哋？我試下落去睇下有冇咩線索。好。係，我 check 下。有冇咩線索啊？原來唔使跳啊！唔係啊，有第二個 parkour 要跳。我哋有第二個 parkour 要跳啊！你過嚟啊！係，請跟我過嚟啊！然之後你跳翻落去先。咁好笑。然之後你過嚟啊！然之後我哋要向係咪呢邊行？我哋啱啱喺邊邊 spawn 啊？呢邊啊！哦，即係佢跳咗兩邊之後就開呢一度。係要繼續跳呢度。又跳啊！即係先可以開再開。但係呢個易啲㗎，呢個係啲黃金 block 唔熟，所以哎呀，咦我爭少少跳到，爭2格。哎呀，唔好跳過啦。都係嗰句啦，如果你需要用 game mode，我唔會阻止你。係，我嘅 parkour 都唔差，所以冇問題。俾心機，搞掂可以完成啦。哎呀，一格都跳唔到，黐線。俾心機。我都係唔好踩嗰塊板住，我過嚟幫埋你完成埋呢關先好唔好？我幫你一條板。係，哎呀！講你，哎呀，我要講你，哎呀，係，呢個容易好多啦已經，因為佢冇嗰啲咩嘛，冇閂埋開嘅，係。我跳完啦就，你等我一陣。哎呀，我跳到最後嗰格衰咗。教你。係。奔跑吧，兄弟。哈！冇事啦。最後一擊。搞掂啦。可以過去啦，我哋。係咪好行？我行翻呢邊啦。好啊。你死啦，咁我係呢邊啊。啱啱嘅。唔知喎，算啦，我哋點咗都冇所謂啦。我係 pair one 定係 pair two？第7關。Air time 咩啊？你要行水咧？呢個咩 ？Do not hold the button down as it may break the system. Bitch！ 哇，嗰個字唔出得街，你唔好講出嚟。下次我講一次啊。In this room， 喺呢個 room 裏面咧 ，you have total control over your partner's air supply, so try not to let him drown horribly. Through face. That means 我要你做咩事啊？唔知啊。我打爆塊玻璃先。佢下面有塊玻璃㗎，即係點啊？我哋要喺呢度落去㗎。即係要靠對方指示揾個位唞氣啊！潮媽，你過嚟啊！其實你要喺呢度落去。跟住我好似要幫你，等我陣，我要過翻去先。跟住我好似要幫你開掣嗰啲，但係等陣先。咁我點樣幫你開掣？呢度有掣開喎。我開，冇分別㗎噃。開咗個掣。唔係呢度好似，下面係咪有得俾你唞？係啦，下面有得俾你唞氣。跟住你要開掣咯，係咪？你要開下面嗰啲掣，下面係咪有掣㗎？係啦，下面有啲pressure plate 嘅。